交底個阿嬸嬸，又唔帶個佛牌嘅，又唔着 LV、Gucci 嗰啲嘅。哇！幾多稀疏就話，好難聽啊！屌你老母臭閪走嚟，唉，走音之王。我記得啦，以前屌你老母，10多年前成日喺嗰邊唱歌，所以就參加比賽。哇！我哋已經咁撚稀疏啊！哇！走音歌王歌后，空去找我啊！樓下嗰個啊，可以幫到你啊！唉，食屎啦你，彭慕容！好撚靚，戇鳩。貴好戇鳩。你唔見佢戴嗰條鏈嘅？哇！14年咁大眼袋啊！好樣衰啊！好戇鳩。各位同事，你哋好，我係4號嘅參賽者。戇鳩彭慕容。歌咧就係正義柔情永在。你老母啦！就各位同事咧就多多指教啦，有乜嘢意見咧就多提出。好啦，戇鳩啊你個樣。咁我啲 fans 咧應該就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老母呢啲嘢唔撚見晒嘅，你老母臭閪，我一定玩鳩你啦！你有冇揾東張西望，食屎啦你！